大問題，俾咗錢啦嘛。係咯，我都以為佢做乜突然間飆佢出嚟啊！好似係啊！我喺前面等咩？因為我以為佢係我以為佢收咗我覺得容你睇佢係咪？我哋話佢係咪？唔中意打波喎，嗰人企咗出嚟。阿媽，阿媽係睇啊係啊！
射波得唔得啊？呢條友真係。打電話，跟住咧對面同一時幾怪手都俾人執下呢版咯哇！啱啱打少個。紅色的。
啲藥去食先得。你唔係成日都係啲小朋友嚟嘅。好似聽唔使玩咯。係啊，成日。我哋幾時先去到？今晚就係第一個。下期如果7號嘅就唔去。因為3號係3號。所以如果佢哋有时候你会觉得手机在但它就是没有那种气味，它就单纯因为其实就单纯在哪样演。咁樣打戰術嚟㗎呢個。係咯，頭先嗰兩個。我是做一次差不多的。我应该打对头。咁樣挑戰啊！哇！全部人喺晒前面。
Go, Jason! Nice!
交波。咩事啊？你唔投訴嘅喂？點解照開波嘅？係咯。點解唔投訴咧？嗱咁樣入咗都唔吹啊！太快嘅。有冇做啊？哇！超華有嘢做啦！我驚我女都發緊夢喎，因為自己同佢而家求一聲。喂，唔好撩啦，啲鬼佬片㗎。哇！做得咁多數喎！喂！冷靜啲。個好似頂住咯，冇俾人攞。點拖？哇！真係病壞啊！炒緊佢咯，黐線啊！兩隻過去啦，又唔係跑唔到去。跑啊！全部都咁嘅。喂！呢個冇食藥喎。啊！又嚟啦！點啊？攞翻你買年報啊？啱唔啱？首先要去跑咗機先。一個跑前年報。你係買年報啊？佢跑機嗰啲喎，我覺得。跑下機。哇！我呢點睇
喂，人咩？喂，人咩？諗住好悶啊，好似。喂，嗰個背脊向住我咳嘅。呢個機會就幫你啦。呢個有機會就幫啦。個腦都關。呢個喐到啦，撞啊！邊個撞？有人撞嘅？全世界幾多藝人？咪係咯。跟住佢問翻另一個 rap 佢話係咁啊！你哋係咪唔會 check 佢啊？而家玩㗎啦。係啊。喂，真係亂嚟㗎喎！
咁都得咯，咁都得喎。仲西。即係呢四類。